呢個番茄床就已經夠噶啦，有1棵、2棵、3棵、4棵、5棵、6棵、7棵，係咯。之前嗰7棵而家就已經都補晒啦，因為嗰啲番茄嗰啲有啲枝長得幾靚，咁又好多時我就會攞嚟扦插咯。咁嗱，你睇下，咁就已經有啲斷咗啊，或者有啲生得太矮啊，我就要攞出嚟浸水1個星期。你睇下啲根幾多，係咯。咁而家嗰2棵又補埋落去，密就密啲啦，加多啲肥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呢度就加牛屎啦，係咯，呢度就要加牛屎啦，牛屎準備喺度。加多幾殼牛屎落去咯，之前挖到個窿好深，係咯，加多幾殼牛屎落去，咁就將嗰2棵番茄就種落去啦，種落去固定就 OK 啊。你睇下啲根幾長，係咯，咁就將佢種落去，種深啲，係咯，呢啲又係大番茄嚟嘅，係啦，呢度呢棵又係，嗰啲根好深，係咯。咁就完成㗎啦！實情種番茄係好容易種㗎，佢長到咁上下呢，嗰個開叉底下嗰啲分支唔要㗎嘛，咁就可以剪佢出嚟插水，浸落啲水度，嗰啲水就隔夜水咯，唔好攞新鮮嘅水喉水，咁就隔幾日又換1次水就 OK 㗎啦，好簡單。實情種番茄係超好種，係咯。咁就加透水，加透水，一陣間就揾繩固定佢，因為我哋呢個區都幾大風下㗎，咁就固定佢就 OK 㗎啦，好簡單。一陣間剩咗啲牛屎，其他啲番茄。實情呢個床最多就係種6棵、7棵，而家種到9棵，所以有時間見佢斷咗落嚟，地方細又冇地方種，所以就種晒落呢個床度，冇辦法，好啦，唔種噶啦，係咯。嗱，呢一棵咧，對面嗰棵咧就係芒果嚟嘅，對面嗰棵樹就係芒果嚟嘅。一陣間就固定咗，咁我就再淋一次水，淋一次透水。咁咯，因為仲有好多啲風打到，你睇歪歪斜斜，已經開始出番茄啦，係咯，要修剪啲葉太密，要修剪，唔通空氣又唔係咁好嘅，唔通風又唔係咁好嘅，你睇啲葉都打晒棘啦，係咯，啲葉都打晒棘，都唔得閒睇佢有冇嗰個番茄，都唔知啊，冇睇過，好耐冇嚟啦，係咯。哦，開始結番茄啦嗱，喺呢度嗱，開始啦，實情係啦，一結就好多噶啦，都往年都係攞嚟送街坊啦，送朋友啦，係啦，即係咁。不過要好留意，有啲番茄蟲好恐怖噶，係啦，咁好啦，到時有咩收成再影俾大家睇下。